哦，我猜下呢個係我哋第日搭去泰國個飛機係。有冇泰味啊？沙迪卡沙灘呢有陽光啦，嗰度有陽光啦。Airport of Thailand，OK？但係點解寫中文嘅？呢個神父，而家我哋去邊啊？我哋係金髮。哦，你咁煩。做乜事？唔知啊，要同你拜下嘛，因為你大條鏈。呢個咧？係食晒呢樣。OK。你一同你介紹。咩先？我話介紹一個泰麵俾我。誒，佢做埋喺度金髮做。哦，呢個叫做 OK White Truffle 啊。Travel 呢個係好正嘅，哇！我哋啲泰國人嚟。係啊，薩迪卡。啲咁薩黑嘅迪卡。肥，薩迪卡。高啲。 OK，係啦係啦係啦。薩迪卡。咁樣頭髮又得唔得未啊？薩迪卡。呢個你會唔會剪嘅？唔知咧。薩迪卡。呢個好食啦，泰國麵啊，佢唔單單。即係我最中意食都係就冬陰味嘅，因為而家受夠啦。首先你去泰國 ，OK？我要呃佢，係咁係堆填區嚟嘅。我要呃佢嚟好似泰國。如果因為下邊有好多垃圾咧，所以佢呢個 control 啲味道，嗰啲 air 嗰啲劣丹。係啦，呢個白我話，但係我去一啲地方好似泰國，飛翻泰國，凍到話嗨咁樣，凍到成日狗咁樣，泰國凍啦，但係哇！我唔知點解佢咁凍咧今日。嗱，泰國啊，enjoy 下，你聽下陽光與海灘。你係咪個皮俾我啊？哦，哦，我猜下呢個係我哋嘅咩啊？填海區啊嘛，垃圾區。垃圾區嚟嘅。唔係，我想睇下俾你睇下，呢個就係我哋第日搭去泰國個飛機係。仆街終於都話有泰味啦，因為飲椰汁399，呢個仲貴過你個湯馬軒啊！即係原來冇啊咁好飲。有冇泰味啊泰味我就唔知，但係 Costco 嗰個好飲啲。 ？Costco 嗰個？呢個好似好味。嗰個 Coco Vita， 嗯。呢個真係 from the source 啊！凍啲好飲啲㗎。我想飲佢食嗰個，你明個白色嘢？你梗係我斬咗你哋食你梗係俾我開佢。好劈開你啊！係冇咁熟咯，係咯。即係我第一次食飲椰汁係咁飲，係啊。有啲失望。Airport of Thailand，OK？但係點解寫中文嘅？冇寫中文。有啊。啦。呢咪中文咯。丹嫩沙道，泰國清你係呃鳩我啦。泰國喺邊啊？你睇下嗱，有人定係喺邊啊？翻嚟喺嗰度，喺嗰度啊！明明係堆填區。